BCS Let's grow with us。又到聖誕，哇！咁快就到聖誕節啦！我係 BC 媽媽，小朋友，你記唔記得我㗎？係啊，我哋今日咧究竟整咩好咧？平時咧聖誕節咧又會有聖誕樹啦，又會有雪人啦、聖誕老人啦，仲有聖誕禮物添啊！除咗呢啲之外咧，仲有一個咧叫做薑餅屋㗎。聖誕薑餅屋咧入邊有好多唔同顏色嘅糖果㗎。咁呢啲啱嘅顏色咧，其實都可以代表啲唔同嘅情緒㗎喎。例如係我今日好開心，所以咧我覺得橙色我就畫咗落個底嗰度啦，跟住令到我覺得好開心啊！整個聖誕屋嘅時候，咁究竟要點樣整咧？你哋都可以用你嘅情緒去創作自己嘅聖誕屋㗎。不如我哋睇下而家有啲咩材料先啦。材料包入邊咧，我哋會有一間小木屋。呢間小木屋咧，除咗一間表面嘅屋之外咧，佢仲有一個有趣嘅位置噶，就係呢度啦。小朋友知唔知我哋做咩噶？佢就係我嚟入錢入去噶。你哋入完錢入去嘅時候咧，就可以儲咗嘅錢喺間屋入邊噶啦，跟住就可以真係買啲好食嘅嘢啦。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仲會有黏土啦，同埋咧有一支籤嘅。你哋嗰支係波波籤嚟嘅。呢個咧係竹籤，一陣教你哋整嘅時候咧，你哋就會清楚啲啦。同埋咧，我而家想你哋去揾到一個材料啊，係你哋屋企一定會有嘅，就係喺呢個筆筒嗰度咧，睇下有冇啡色，因為如果你中意食朱古力嘅就係啡色啦，或者橙色可以係橙味嘅餅都得嘅。咁呢兩隻色咧，如果你有嘅話，你就攞過嚟啦。等我就話俾你知點樣用啦。好啦，呢個薑餅屋咧，開頭咧本身咧係乜都冇噶嘛。我想你哋咧第一個步驟就係攞咗白色嘅黏土，將呢啲棉花糖咧黐咗上屋頂或者係個底嗰度。按你哋自己嘅喜好咧，可以黐咗佢上去，擺咗喺嗰度先嘅。跟住我哋就會做第二步噶啦。好啦，頭先咪叫你哋去揾咗支筆出嚟嘅，揾咗支筆之後咧，我想你哋喺間屋嘅後面打格仔。啲格仔係啲咩嚟嘅咧？就係啲餅乾嘅紋啊！你哋有時咧食餅乾咧都會有啲紋路噶嘛。咁呢個咧就正係食餅乾嘅紋路啦。咁可以用啡色又得，用橙色又得，令到佢咧好似好好味，有啲顏色做個 background 咁樣咧，咁就 OK 啦。畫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加我哋嘅創作啦。咁我咧頭先咧已經整咗啲七彩繽紛用黏土啦，搓咗啲七彩繽紛嘅黏土 BB 出嚟噶啦喎，有呢個大 BB 咧同埋細 BB 喎。跟住咧我咧亦都盡安排咗咧有一啲咧可以整個窗嘅。咁個窗可以點樣整咧？當然可以按你哋嘅喜好啦。不過咧有啲如果可能圓頂啊或者底啊咁咧，就可以將佢搓咗個圓波波，跟住用隻手指仔撳實咗佢，跟住拉好咗，跟住撳翻齊佢，或者攞把間尺啊，或者攞翻呢個針整一整佢就整咗個底噶咯喎。整完個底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再將個面咧加上去啦。撳實佢就 OK 噶啦。整好咗之後咧，跟住咧我哋都可以有啲圍邊啊，或者啲唔同嘅 decoration 嘅。咁啊，睇下你哋按自己中意嘅喜好可以做啦。咁例如咧，我咧就想喺呢邊咧都加個窗。如果有時咧佢咧黐唔實喎，咁點算啊？因為頭先呢個咧比較濕啲嘅。如果佢黐唔實咧，我哋就要用白膠漿去黐翻實佢啦，黐咗白膠漿，跟住先黐翻上去。咁如果有時咧好黏啊，BC媽媽點算啊？黏咗我隻手喎，跟住我哋就可以用翻 baking powder 嘅水咧噴咗個手仔，捽一捽佢，跟住再搓咧就會冇問題噶啦。而喺聖誕節咧都好多時會有呢啲薄荷糖嘅，有紅色啦、白色同埋綠色嘅。咁究竟點樣可以變成扭嘅咧？而家就做咗俾你哋睇啦。我哋咧首先咧將一啲紅色整長佢，好似條長蛇仔咁。白色都係一樣咁做法啦，跟住做埋綠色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咁樣扭完之後咧都未 OK 噶，我哋要擺翻落去嗰張台嗰度，跟住用隻手板仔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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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
咁我哋整完之後咧，佢可以愛嚟做士的啦，亦都可以做啲蝴蝶啊，做啲唔同嘅嘢嘅。咁亦都可以按你自己個人喜好想點樣做都得噶。好啦，我哋整緊啲薄荷糖咧，亦都可以愛嚟做啲黐住咗窗嘅側邊嘅，咁可以愛嚟做啲裝飾啦。咁當然啦，你哋都可以愛嚟加翻啲棉花糖得唔得啊？或者加第二啲顏色得唔得啊？當然得啦，你哋可以按翻你中意去設計就得噶啦。咁跟住咧，我哋都可以用翻個白色愛嚟做翻啲棉花糖嘅窗花俾佢啦，整條長嘅先。好啦，差唔多啦，跟住咧就黐翻喺中間，可以個十字架咁樣，咁搞掂。呢個就係一樣啦，就咁樣黐住佢。我哋咧除咗黐完之後咧，都可以用個竹籤，有其他嘅或者用你個波籤咧，可以壓下啲花紋啊，或者咧係篤下佢，篤到佢咧有啲唔同嘅花紋都好靚。跟住咧，中間咧仲可以加翻一個大嘅門俾佢添。咁好咗啦，你就可以按你自己中意呢道門係點樣嘅咧。整好咗之後咧，跟住咧我就可以將佢頭先嗰啲整好咗嘅波波點咧，加翻個手扣俾佢啦，整翻個門嘅柄俾佢啦。跟住咧，我亦都可以將呢啲細細嘅地方咧，將我頭先咧已經整好咗嗰啲 BB 咧嘅糖咧擺上去。好啦，到你哋咧黐到差唔多，哇！整好咗道門已經好靚啦喎，咁我哋咧就可以再去加啲薑餅人啊，或者啲唔同嘅聖誕元素落去啦。咁薑餅人點整咧？你哋咧會有個朱古力嘅，不過咧我覺得呢個朱古力色咧比較深色啲，咁我可以將佢溝少橙色啦，跟住咧可以 mix 埋一齊啦。咁你可以試下係咪你中意嗰個顏色先。咁如果你覺得相差唔多咯，都係按你個人喜好，中意食朱古力味重啲啊，定話係中意食牛奶味重啲啦？係啦，咁我覺得而家呢個幾靚喎，咁我就用呢一個啦。好啦，首先咧我哋搓個波波先嘅，搓完個波波之後咧，我哋撳扁佢，咁咧就變咗一個圓形餅咁樣喎。咁呢個圓形嘅曲奇餅咧要點樣做咧？我哋就攞個籤籤。第一下咧，我哋整咧會係個頭仔嚟嘅，呢個係個頭，用個手指公嚟撳下先。跟住呢個咧會係隻手仔，而呢個咧會係隻腳仔。咁仲有幾多隻手同埋隻腳啊？有2隻啦。咁仲有隻手仔同埋腳仔。咁咧，我咧好快就已經整咗個薑餅人啦。哇！你見唔見到呢個頭嚟嘅，好似個花花咁樣。咁要點樣做咧？我哋首先咧喺個側邊嗰度用個籤籤咧篤下佢，咁樣可以將嗰啲手仔同腳仔咧中間咧整翻去長少少，咁樣你腳仔咧冇咁肥啲啲。好啦，我而家咧整好咗之後咧，跟住咧我就會俾個紅鼻哥去。紅鼻哥嘅薑餅人係啦，跟住我仲會用個朱古力整2粒眼仔俾佢添，搓2粒 BB 眼仔先。叮咚，叮咚，你睇下我薑餅人咧差唔多整好啦喎，跟住我仲可以咧俾個嘴巴佢添。咁咧你可以用個籤籤咧，如果搓得好細粒啦，用個籤籤篤佢，跟住你俾個笑口去，跟住最尾嗰粒咧，你係搓 BB 粒，跟住你用個籤籤篤住佢，跟住篤佢，
篤咗個嘴巴出嚟之後咧，佢仲有啲唔同顏色嘅紐扣㗎喎。呢個唔同顏色紐扣咧，頭先我啲薄荷糖嘅咩，我加啲薄荷糖紐扣俾佢。好啦，搞掂咗啦！哇，咁快咧，我已經完成咗個薑餅人朋友啦。Hello，咁薑餅人朋友咧就可以企翻喺我呢個屋嗰度咧，咁我可以撳實佢。哇，你睇下，我已經有個薑餅人朋友啦，仲可以加啲咩落嚟呢度咧？你哋覺得咧？聖誕樹咧，我咧整咗個三角形之後咧，跟住我就攞咗啲籤籤，由下面開始，可以撩下啲腳仔出嚟嘅。哎呀，暈啦暈啦暈啦！撩下啲腳仔出嚟咧，佢就會變咗一棵立體嘅聖誕樹啦。Oh Christmas tree, oh Christmas tree， 呢個 Christmas tree 真係好靚啊，係咪？好啦，未夠靚喎，仲要加啲裝飾嘅。咁你想加啲咩啊？就可以加啲波波啦。轉眼間咧，我哋已經將薑餅人咧，hello 同埋聖誕樹咧，仲有我哋啲窗啊、個門啊，仲有啲唔同嘅裝飾同埋糖果咧，加咗上去啦。記唔記得頭先我教你整嘅薄荷糖咧，都可以插喺個門口附近嘅喎。跟住有啲可以撩下啦。見唔見到我加咗聖誕襪啦？呢啲都係聖誕元素嘅嘢嚟嘅。咁側邊都可以加啲槍嘅。哎呀，你睇下。Do you want to put a snowman？ 有2個 snowman 喺度喎，你哋可以戴帽又得，戴聖誕帽都得㗎喎。記住幫我哋戴翻頸巾啊，如果唔係就會打乞嗤㗎啦。同埋仲有啲紐扣添，呢啲咧都可以用黏土整或者係畫落去都得㗎。跟住呢度亦都有啲唔同嘅裝飾，你睇下擺咗啲朱古力喺側邊，幾好味，有唔同顏色㗎。仲有你哋最中意嘅聖誕禮物。除咗呢啲之外咧，你哋仲可以創作你哋自己嘅設計嘅喎。今個聖誕節你都可以同爸爸媽媽一齊用唔同嘅顏色去表達下唔同嘅情緒之餘，整呢個好靚嘅薑餅聖誕屋啦。除咗佢可以愛嚟裝飾聖誕節之外，仲可以愛嚟儲錢嘅。我哋下次見大家啦，拜拜！大家鍾意我哋條片，記得撳下邊個鐘仔啊！仲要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啊！